非常之精彩嘅表演，頭先都介紹過啦。佢哋咧就喺本港啦同埋國際上面咧攞過好多殊榮嘅陳家輝龍獅團佢哋嘅首次公開表演嘅。佢哋曾經咧就係攞過好多美譽啦，同埋佢哋就將武術同埋中國傳統嘅舞蹈咧結合埋一齊做咗一個舞龍表演嘅。呢個時候咧，我哋亦都要咧再一次唔該晒現場咁多位嘅朋友。主禮嘉賓就係我哋主持今晚嘅開幕儀式，同埋咧我哋要進行一個咧點睛儀式嘅。好，有請陳小姐咧同埋李長基咧就係為我哋點睛嘅。你好。哦。啊。好，对。辛苦了。跟住就係一個掛紅嘅儀式啦。兩隻咁靚嘅舞龍舞獅可唔可以轉過身，俾我哋記者朋友一齊影張相先，同埋陳小姐一齊。好，我哋咧就係睇睇我哋記者朋友嘅相機啦。同埋李準基咧一齊去到台下咧欣賞我哋嘅精彩節目嘅，有請兩位就座。大家亦都可以細心欣賞咧，就係嚟自陳家輝龍獅團嘅表演。我哋嘅嘉賓李準基。哇！好有力㗎，一路都 hold 住好耐㗎係。好啦，記者朋友係咪都影到張相啦？조금만 더 참으시고요. 唔該晒陳家輝龍獅團嘅朋友，唔該晒。我有啲親啊！睇完個咁精彩嘅表演之後咧，我哋嘅節目真係一浪接一浪，有請陳小姐留步，因為跟住落嚟咧，我哋有一個咧就係賀年嘅儀式。咁啊，因為咧就係我哋做生意嘅咧，都希望就係賺多啲錢，所以跟住落嚟咧有一個叫做風生水起嘅撈起儀式。咁啊，其實咧就係一個馬來西亞嘅賀年食品咧，就係盆滿缽滿啦，賺多啲。咁一路咧就係攞筷子撈起撈起，咁即係代表我哋生意咧越撈越旺。咁啊，個個咧都可以就係賺大錢嘅。咁啊，麻煩陳小姐同埋李準基啦。OK。我哋咧一路咧就係撈勻呢
咁啊，代表住咧就係希望我哋做生意嘅咧就係事業發達、風生水起咁解嘅。咁我哋咧屯門市中心咧亦都希望各位商戶啦，同埋各位即係做生意啊或者打工嘅朋友咧喺嚟緊一年都可以就係生意興隆，最緊要咧新一年啊鼠年嘅時候個個賺大錢，賺到滿堂紅，撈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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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最幾下你一定賺好多啊！ 돈 많이 버실 거래요. 예, 로헤이 해주십니다. 예.撈起撈起撈起。好，唔該晒，唔該晒陳小姐同埋李長基嘅時間咧，望一望，差唔多咧，準備就係迎接我哋嘅鼠年來臨啦。喺我哋倒數之前咧，我哋要揾埋財神爺出場。好，財神爺，恭喜發財，恭喜恭喜！而我哋見到台下咧就我哋嘅幾位歌手朋友就係周柏豪啦、李卓廷同埋關彩耀咧都準備好啦，一陣間咧就會大派利是俾大家嘅。不過呢個時候咧，想問下啦，就係嚟緊新一年嘅新年願望，陳小姐有啲咩新年願望咧？新年祝願啦！ 새해에 어떤 희망을 갖고 계시죠? 일단은 제 작품을 많이 봐주실 관객 여러분들, 팬 여러분들 다 건강하셨으면 좋겠고요. 我哋首先咧係希望咧，我哋啲 fans 啊，同埋咧係見到我嘅所有作品嘅嗰啲所有人咧，希望大家係身體健康。 그리고 제가 하는 작품이 많은 사람들 감동시킬 좋은 작품으로 탄생됐으면 좋겠어요. 仲有咧，希望我所做嘅嗰啲作品咧，希望係感動到所有人咧，可以做到生活得仲開心啦。好， 돈 많이 버세요. 賺多啲，賺多啲。 好咁啊，仲有就係李卓廷啦、關彩耀啦，同埋就係周柏豪嘅，你哋有啲咩新年祝願啊？希望大家新年快樂啦，都係身體健康啦，同埋希望大家今年過得更加開心同埋更加快樂㗎。好，不如有請3位呢一齊上到嚟台嗰度準備到手，我想問下啦，全場嘅朋友準備好一齊迎接新春未咧？準備可以俾啲氣勢嚟聽下喎，新一年嚟咯喎！好，我哋準備咯喎，企埋少少先。 恭喜發財，恭喜發財，恭喜發財！恭喜發財，新年快樂！新年進步，新年嘅時候咧更進一步嘅。咦？我哋中國人一定要有勵